一個散戶用咗1日嘅時間，就喺大戶手上賺咗1億港幣。呢個事件簡直係大戶派錢。今日條片就會講呢個歷史以嚟最大嘅免費午餐。發生咗呢件事之後，啲人發現呢個唔係普通嘅散戶，原來佢係個隱形股神。由大學畢業之後，用儲咗嘅10萬蚊做 trading， 喺5年已經賺咗7億。究竟呢個股神係邊個？佢用咩交易策略？呢嚿價值1億嘅叉燒發生咗咩事？我哋會唔會再見到？同埋應該點樣把握？今日條片就會講呢啲。如果你中意阿朱分享喺投行做交易員嘅經驗同埋故事嘅話，就希望你可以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頻道啦。呢個故事喺2005年嘅12月7日開始，嗰日係個特別嘅日子。日本日經指數升到15500點，係自從2000年以嚟最高。成年嚟講，喺05年日經升咗35%，係自從80年代日本泡沫之後第一次升咁多。好自然，市場嘅氣氛就好好。仲要去到年尾，差唔多聖誕節同埋新年，咁一定有好多慶祝同埋飲好多酒。做股票行業嘅人零舍係中意飲酒，因為股市早閂4-5點就放工，但又未想咁早翻屋企，所以啲 traders 每日去飲酒，飲到老婆打俾你第3次先至翻屋企。喺個經驗，只係得一種人飲酒多過交易員，佢哋就係日本嘅交易員。唔好睇日本人平時好斯文，玩起上嚟佢哋好癲。去到跟住嗰日，2005年12月8號，玩咗一晚之後，啲人又要翻工啦。嗰一日會更加特別，因為有隻新股票上市叫 JCOM， 一間幫人揾工嘅公司。如果佢唔係新上市嘅話，呢件事本來唔會發生。因為日本嘅東京交易所有熔斷機制同埋升跌嘅上限，我嚟防止啲股票喺短時間裏面升或者跌太多。呢啲機制係我嚟俾時間個市場考慮佢哋嘅交易，減少恐慌嘅買賣。但係呢啲機制淨係 apply 落已經上咗市嘅股票。新上市嘅股票，因為佢哋嘅升幅自然會波動，同埋市場需要時間我嚟揾供應同埋需求嘅平衡。所以喺好多交易所，唔淨止日本嗰個，係比新上市嘅股票升跌多過已經上咗市嗰啲。呢隻 JCOM 第一日上市，跟住發生嘅事就令到有啲人賺咗好多錢，而一家銀行輸咗好多。Mizuho Securities 即係日本第3大嘅銀行裏面嘅證券行，佢哋收到一位客人嘅指令，叫 Mizuho 幫佢沽1股 JCOM， 而個限價就用61萬日圓，用翻嗰時嘅匯率大概4萬蚊港幣。呢個就係當日 JCOM 上市嘅價錢。日本股票市場有個特色，就係佢哋嘅股價好多都係偏高。例如而家 Sony 股票1股係13,000日圓，即係成650蚊港幣。你諗下香港市場好少股票嘅價錢係咁高，咁喺呢個 case JCOM 就更加誇張啦，一股係61萬日圓，即係4萬蚊港幣。呢個係今次出事嘅其中一個原因。對交易員嚟講，我哋好講究速度，落單嘅速度一定要夠快。我哋進行一個交易，通常要2個步驟。第一就係創造個 order 出嚟，即係今日要沽100萬股匯豐嘅話，我就整定個 order 出嚟。然後第二步就係射入個市場，因為我唔會一下沽晒個100萬股噶嘛，我可能2萬咁沽，或者等到啱位一次過放多啲。呢個就係真係執行交易嘅動作。但係就算要用2個動作先做到一個交易，成個過程1-2秒就搞掂，因為我哋啲手指喐得好快，連加藤鷹都追唔上。但係就係因為喐得咁快，有時就會出錯。我哋叫呢啲做肥手指失誤 （fat finger error）。手快，有時就會撳錯掣。呢個係交易裏面一定會發生嘅事。如果再加埋尋晚飲得太多，跟住嗰日有 hangover， 咁錯誤嘅機會就更加大啦。好似將個股價同埋股票嘅數目調轉，本來呢間證券行應該用61萬日圓嚟買1股，佢就調轉咗用1日圓我哋沽咗61萬股，跟住就大鑊啦。一個咁大嘅 order， 用一個咁低嘅限價，就即時冚低咗 JCOM 嘅股價。冚低幾多呢？就要睇佢個流動量。JCOM 唔係一間零舍大嘅公司，同埋喺上市 IPO 嗰時，淨係賣咗2800股出去，即係喺公開市場淨係得2800股，但係 Mizuho 就一口氣沽61萬股。嗰日朝頭早 JCOM 嘅股價喺912000，但係出咗一個大賣盤壓低股價之後，佢就跌咗25%，去到67萬日圓。佢喺幾分鐘內跌咗25%，你估抽咗股嘅股東佢哋有咩反應呢？有啲就梗係驚啦，佢哋諗會唔會機構投資者知道啲咩？我唔知。既然招股價係61萬日圓，而家仲有賺，我就快啲抌咗佢先啦。所以喺跟住嗰幾分鐘，佢再跌多15%，跌到落57萬。由嗰朝嘅高位嚟講，總共跌咗4成。
有經驗嘅交易員見到佢咁跌，好快就推測到有人做咗 fat finger，所以佢哋就即時買貨啦。因為第一，佢哋知道隻股票唔應該咁低，呢個係唔合理嘅價錢。同埋第二，做咗肥手指誤會嗰個人將會要冚翻佢賣咗出去嘅貨，到時嘅股價就會好似坐火箭咁直飛上去。所以對沖基金、投資銀行同埋今集嘅主角日本股神就趁呢個機會入貨，準備執呢隻好肥美嘅雞。同時，呢間證券行知道自己做咗呢個錯誤之後，就即時用咗正常嘅途徑嚟取消個交易。但係有個 bug 取消唔到，所以佢哋打上交易所叫佢哋 cancel 個 trade， 但係東京交易所冇即時做出反應。咁而家 Mizuho 沽突咗609999股，而每一秒佢哋等交易所回答，佢哋就錯過咗好重要嘅時間喺個市場度買翻啲貨。越等得耐，個虧損就越大，因為佢哋個大沽盤暫時壓低咗股價。所以趁第啲人未留意之前，盡快喺市場買翻貨嘅話，如果買翻入嚟個價錢同沽出去嗰時唔係爭好遠，咁就唔會輸太多錢。但係越拖得耐，啲對沖基金、第啲投資銀行同埋啲散戶開始入嚟掃貨，賣晒佢哋要買嘅股票呢，到時佢哋就要貴好多冚倉，令到輸更加多錢。個情況就同竊聽風雲一模一樣。但係呢隻股票流動量實在太低啦，要買翻61萬股一啲都唔簡單。所以佢哋喺市場一開始冚倉，股價就好快由57萬反彈到77萬。去到呢個時候，全世界都估到發生咗咩事，就係有人瀨撻。但係邊個瀨咗咁大個撻呢？個市場就未知。但用簡單計算已經知道呢件事好大鑊，所以啲人就賣走啲證券行同埋銀行股票。雖然 Mizuho 證券行只係 Mizuho Financial Group 嘅一個小部分，但係當日佢哋股價都跌咗3.4%。最大嘅日本投資銀行 Nomura 跌咗3.7%，而一間細啲嘅證券行 E-Trade 就跌咗5.3%。嗰時未有人估到 Mizuho 嗰日將會輸30億港幣，多過晒佢之前嗰年賺嘅錢。呢30億裏面，其中1億就係一個散戶賺晒。呢個散戶叫小手川龍，但佢有第二啲花名，例如日本股神 BNF， 佢喺網上用開嘅花名，同埋因為呢件事件亦被稱為 J-Com 男。要賺1億唔簡單，你個交易額一定要咁上下先賺到咁多。因為諗下隻股票嗰日由最低去到最高，數埋都唔夠升100%，所以要喺一日裏面賺1億，佢落注嘅額一定高過1億。但係普通散戶點會有咁多錢呢？原來呢個 J-Com 男就係本身喺網上已經幾出名嘅 BNF， 佢喺網上嘅交易 forum 經常分享佢嘅交易記錄同埋睇法，所以喺炒家圈子裏面已經知道有呢個股神。但係估唔到呢個股神就係 J-Com 事件賺咗1億嗰個，係佢接受電台訪問嗰時呢個謎先揭開。J-Com 男好犀利，佢讀大學嗰時打散工，儲咗10萬蚊港幣，跟住畢業之後就開始炒股票，唔夠5年佢嘅賬額已經升到7億港幣，然後再過多3年，去到2008年雷曼事件發生之後，佢嘅身家仲升到16億。佢個性格好獨特，佢唔中意同第啲人來往。見到佢做訪問嗰時，無論係同人傾偈或者做緊交易賺緊蝕緊好多錢，佢都係冇乜感情，同阿豬一樣。而佢對交易嘅睇法就係當佢一個遊戲咁玩，贏咗翻嚟嘅錢對佢嚟講又冇特別嘅意思。佢曾經講過，如果你掛住啲錢呢，你就唔可以成功交易。喺我10幾年嘅經驗，我見過最成功嘅交易員好多都有相似嘅性格，即係比較獨，冇乜表情，同埋輸同贏錢都唔會好影響到佢哋。呢啲好似機械人咁嘅人就經常係最好嘅 traders。對於一個有10幾億身家嘅人， J-Com 男真係好慳家。你見到佢嘅衣着好普通，平時午餐都係淨係食即食麵，因為佢覺得交易時候唔應該食太多。而買過俾自己最貴嘅嘢就係2部 V， 一部俾樓上用，一部俾樓下。呢個日本股神交易咁成功，佢係用咩策略嘅呢？根據佢以前網上嘅 post 同埋啲訪問，佢係做 day trade 同埋 swing trade 為主。啲股票通常揸1日至到1個星期，而佢嘅策略係搏反彈。佢會用 Bollinger Band、RSI、Volume Ratio 同埋25天平均線，我嚟幫佢篩選同埋 time 啲股票幾時反彈。而估唔中嘅話，佢就會好快止蝕，贏就俾空間去繼續行。佢 time 個市場一定 time 得好準，因為佢做呢種逆勢交易同埋用啲咁 tight 嘅 stop loss 都有60% 嘅勝利率，所以佢一定係留意到啲嘢，令到佢喺10年裏面有咁高嘅回報。其實呢種免費午餐喺個市場度唔係好罕有，除咗肥手指烏龍令到股價急升或者急跌，仲會有交易程式出錯，導致所謂嘅 flash crash。
有被逼嘅斬倉，例如 margin call，同埋啲假嘅謠言，都會有機會令到股價喺冇理由嘅情況下跌過龍，造成免費午餐俾人執笠。咁我喺之前嗰10幾年，每日嘅工作就由朝頭早7點至到夜晚7點對住個市，所以我都見過唔少啲事發生，自己都執過唔少。例如喺2014年12月，比亞迪突然之間一日跌咗一半，跌得咁緊嗰時，個市場就傳可能巴菲特因為好耐之前已經投資到呢間公司，可能佢準備沽貨，所以股價就大跌。但有少少交易經驗嘅人都推測到，如果巴菲特真係要沽貨嘅話，隻股票都唔應該跌一半啦。同埋而家隻股票跌咗一半，佢都唔會放佢啲貨啦。所以好明顯有第二啲嘢發生緊。而港股一個好處呢，就係你睇到咩證券行買同埋賣緊啲股票嘅。而當時比亞迪係咁跌，係因為有一間證券行不停咁賣，咁就令我推測，一係佢 algo 出咗問題，即係佢個交易程式出咗問題，而佢就停唔到個賣盤，有啲似 Mizuho 喺 J-Com 嘅 case 咁。如果唔係，就一個大嘅股東爆咗 margin， 俾人斬貨，而俾人斬貨嗰時，人哋係唔會理咩價錢沽出去，佢哋總之賣你啲貨賣到夠錢為止，咩價賣出去唔關佢事。咁喺呢個情況，我就覺得一係 A 或者 B， 但係佢有幾多貨要賣，幾時先見底呢？呢度就靠睇住個 tape， 即係 level 2嗰度不停賣緊比亞迪嗰間證券行，仲係咪放緊貨出去呢？當佢剩翻嘅貨越嚟越少，喺個市場度見到越嚟越少佢哋嘅牌，然後最尾冇晒，咁就係我買搏佢反彈嘅時候啦。喺呢個 case，turns out 係一個大股東按咗佢嘅股票出去，然後比亞迪跌到咁上下呢，佢就俾人斬倉，而做斬倉嗰條友又完全唔理咩價咁拋啲貨出去。個斬倉完結，我差唔多底買咗之後，跟住嗰日就反彈咗60%，所以我都係一個 J-Com 男嚟噶，可能叫我比亞迪男啦。但係好可惜，我個額就冇玩到1億咁大。其實市場裏面有唔少呢啲免費午餐，不過你有準備先會把握到。今日條片咁多啦，中意嘅話撳埋 like 先走，下次再見。